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返嚟我哋SMA 360。咁我哋今個禮拜咧，咁啊唔使講啦，最主要就一定係睇 Bitcoin 嘅啦。今個禮拜破頂啊嘛，咁破頂我哋睇下佢啦。咁亦都有喺個群組度同大家有講過咧。咁我哋就會有一個跟單系統嘅，咁啊名額咧就得幾個嘅啫。咁啊，希望可以做下一個好似宣傳活動咁樣，咁就1000U，咁我哋對自己嘅策略咧就好有信心嘅，所以我哋先至會攞呢個咁樣嘅 offer 出嚟。咁樣如果兩個禮拜計數，如果你輸咗，我哋會100%，我哋補翻俾你，係啦。咁名額得幾個啫，咁啊希望大家快啲踴躍問下或者參加，睇下仲有冇位啊，咁你就可以問我哋阿色哥啦，咁樣係啊。咁好啦，嗱，我哋睇睇 Bitcoin 先，OK？Bitcoin 而家大家開心啊，有貨嘅開心啊，山寨幣都唔錯啊，佢就算大哥吸血都唔係話吸得非常過分，咁啊都留翻啲水出嚟，等其他嗰啲都彈翻少少上嚟。咁當然之前嗰一個時間山寨幣跌得咁緊要咧，咁而家佢哋衝翻上嚟咧，就睇下你捉唔捉到啦。即係有啲已經係超過10倍嘅，由低位反彈翻嚟已經超過咗10倍啦。咁有幾隻都係曾經當炒過嘅，而家炒翻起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開心啦。個市咁樣嘅時候，咁但係個市咁樣嘅時候咧，嗱，我哋永遠都講花就無百日紅嘅，OK？咁唔係話佢會跌到飛起，但係我哋始終都係會睇下佢幾時會有一個回調。當然呢一刻成件事健唔健康咧，我哋而家睇下佢。咁啊，而家價錢係11,300左右喺呢個位。咁而家好誇張㗎啦，即係佢而家佢要喐1%咧，佢要升1%，佢要喐1130點，佢先至有1%啊。咁唔容易㗎，即係你比較起之前，好似一路經歷住crypto 嘅上上落落，都唔使經過好多。我諗4年，有經過4年嘅人，直情見過佢喺17,000，17,000嘅話咧，如果佢升1%咧，就係1,700點，10%喎嗰陣時。咁而家咧1100點咧，只係1%。咁所以係當然嗰陣時由萬幾蚊揸住啲貨喺手嘅人，我哋亦都認識。咁佢哋應該開心到不得了啦！而家基本上喐一喐已經係佢當時入貨嗰個利潤10%，咁所以提早佈局咧一定有好處嘅。咁同埋大家要睇清楚到底咩事，因為炒底唔好炒喺山腰。但係嗰次我哋台灣老師Y Sir 亦都有朋友仔喺我哋直播期間問：喂，究竟我應唔應該買啊？炒唔炒得抵啊？Y Sir 再講一次啦，鐵定話俾你聽，7萬幾加倉，我自己都加啦。咁而家基本上已經係接近50%嘅利潤，冇槓桿50%啊！Bitcoin 啊，唔係講緊山寨幣啊，講緊 Bitcoin 啊。OK，嗱，價格就11,300左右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睇睇盤面啦。呢一個係咩嚟咧？呢個係Binance Bitcoin 對 USDT 嘅合約嗰個盤口。盤口係咩意思？即係話合約入邊嗰啲數據。咁我哋有教過下大家點睇嘅，咁希望大家記得下啦。唔緊要，我哋而家睇睇。嗱，好，第一樣嘢我哋睇費率先。費率係咩？費率係喺合約入面咧攞嚟做呢個資金費率係攞嚟點樣去講咧？攞嚟平衡翻喺現貨度嗰個差價嘅一個數據，即係喺個 market 度咧佢係公平嘅呢樣嘢。偏向邊邊多啲咧？嗰邊個費率會高啲嘅。
咁而家嘅意思代表咩咧？即係嗱，佢係正0.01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係 short 緊 Bitcoin 嘅話咧，每4個鐘或者8個鐘頭咧，就要俾翻喺做緊 long 嗰面嘅人咧，要俾翻0.01% 嘅利息俾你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你係 long 緊嘅話，其實佢即係話佢喺每8個鐘入面，佢就扣你0.01% 利息。呢個係資金費率，大家明白原理 OK 㗎啦。你話好 specific 入面點樣計，我哋唔好理佢住。咁但係呢個會表現到咩咧？即係話其實話嗰啲單偏向緊邊邊。咁而家呢一刻係偏向緊喺 long 嗰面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個市咁樣，老實講，你由9萬幾開始一路 short 一路爆，一路 short 一路爆，唔少人啦。我哋亦都知道有唔少人係唔信邪，佢一路會衝上去，咁所以就一路 short，咁就一路都爆，一路都爆張單。咁啊 short 到啲人都唔係好夠膽 short 㗎啦。我諗而家咁就係啦，費率正0.01，我覺得合理咯。個市咁樣正0.01就好正常啦。老實講，冇理由個市咁樣都唔 hit 㗎，即係都炒唔起嘅。咁但係佢唔係話好 over，暫時睇下未係去到好 over，去到好 over 嘅時候，我哋會提一提大家，叫大家留一留意。OK，咁佢好啦，持倉即係話究竟個市入面有幾多張單，有幾多單喺度咧？咁如果你話我簡單啲再形容，其實即係話到底個賭台上面有幾多錢喺度，多唔多？唔少啦，而家絕對唔少，係啊，即係其實好多單喺度係未平緊倉嘅。咁所以話，如果萬一有啲比較大波動性嘅喐動咧，喺個盤口上面咧，佢個喐動應該係會快嘅。Even 頭先講緊話，你喐1%係1100點，佢都一樣會快嘅，因為當有意外出現嘅時候咧，就會有機會有一啲我哋叫做即係人踩人嘅情況出現。咁但係大家留意下啦，係啊，持倉亦都係好高嘅。Bitcoin 個價破新高，持倉亦都係破新高㗎。即係擲喺賭台上面嘅錢咧，從來未試過咁多錢㗎。咁所以呢個大家留意下啦。好，我哋收埋個先。持倉係啊。跟住好，我哋睇一睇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就係究竟 long 單佢個走勢係點樣咧？嗱，頭先我哋講緊費率係咪一路升啊？費率係一個比較算係高位，唔係 over 啦。咁但係你睇啲 long 單喺呢啲位一路追上嚟，一路追上嚟，一路追上嚟，一路追上嚟。咁去到呢一刻喺呢一個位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有好多人都係未平倉。咁而 long 單平倉會係一個咩情況咧？long 單平倉好簡單，long 單平倉咪即係買咯，咪即係 sell 咯，係嘛？嗱，大家要知道一樣嘢就係你曾經應該會有見過 Bitcoin 係咁跌落去，跌得好快。咁到底係點解咧？咪就係 long 單爆倉，long 單爆倉，跟住強平 market price 賣，就即係話 market price sell。希望大家我諗炒開嗰啲大家會知道 market price sell 嘅話咧，就佢就唔理個市場係點樣，佢就食晒下面啲價，一路向下跌，一路向下跌。當佢越跌得快，下面又有一堆人爆倉嗱，咁我哋呢啲就稱為人踩人。而家佢啲單積累到喺呢個位置，即係同呢一個水平係好似嘅。OK， 差唔多呢度。咁又發生咩事咧？呢個又唔係話跌好多嘅，嗰陣時由12000一針落到嚟88000，即係12% 左右咯。如果係回嘅話，咁但係咁講喎，喂，Bitcoin 而家回10%，佢都
佢都仲喺10萬喎。咁但係你話喺呢個形態上面，一個頂、兩個頂跌翻嚟，第一個頂啦，OK，回少少，再第二個頂收針收落嚟，跟住你睇下，跟住就大回啊，叫做即係由11000左右啦，跟住就回到7萬幾，咁啊呢個位阿 Y Sir 已經話喂，你買啦，你哋唔好諗咁多啦。因為佢 suppose Bitcoin 係有佢嗰個價值可以計到出嚟。當你計到出嚟嘅時候，你就知道究竟幾時係 undervalue，佢一定會翻上去。咁啊，好啊，呢度踩一踩落嚟，攞啲再彈翻上去。嗱，咁講啦，大家係升係跌咧？而家答唔實。我哋睇咩咧？我哋睇下企唔企得穩呢條線。我哋呢一條線，我哋睇佢企唔企得穩。如果企唔穩咧？有啲情況可能會有啲嚴重，就可能會回翻去呢位啊，咁樣有機會會咁樣。咁但係我哋要見到呢個signal，我哋先做嘢，好冇？即係如果係要 short 嘅話，未見到呢個signal，你冇 short 啦，大佬搞唔掂啊！即係如果你諗住咁樣嘅話，咁嗱，但係咧，我哋見到嘅係咩咧？OK，頭先我哋講話，如果你 long 單爆倉就會令到價格急速向下啊嘛。咁如果 short 單爆倉咧，咁咪急速向上咯，係嘛？嗰啲叫 short squeeze 啊嘛。但係個問題係，而家呢一個位又差唔多係一直以嚟 short 單最少嘅時間，係嘛？呢啲位 short 單最少嘅時間。咁好啊，當我 short 單最少嘅時間，我唔好講話佢嗱，我哋純粹係講緊個盤面嘅講法。如果 short 單最少嘅時間，咁即係話其實如果佢買上去咧，佢一定係要靠啲 spot 買，佢唔可以靠因為 short 單爆倉跟住跌上去。呢個係好難發生，因為根本都冇單。嗱係啊 future 係點樣？我哋唔講。但係講緊純粹係到底邊一邊個炸藥大啲咧 ？short 單嗰邊原來冇炸藥喺度喎，即係話個賭台上面其實而家基本上係一面倒喺晒一邊。當我哋睇到呢啲咁嘅情況，喺一個公平交易嘅世界入面，出現咗啲唔係好公平嘅數據啊嘅籌碼分佈咧，咁呢個我覺得大家係需要小心少少嘅。係啦，咁但係 so far 暫時我哋覺得都仲正常，但係記住啊，即係喺皆大歡喜嘅時候，你哋就要小心啦，係嘛？即係個個都話喂，OK，而家 Bitcoin 11萬啦，喂買入去啦，18噶啦，25噶啦，即係當開始聽到呢啲咁嘅情況嘅時候咧。嗱，呢啲完全並唔係我哋話睇數據啊嗰樣嘢，呢個係我哋嘅經驗嚟嘅。OK，當你話去到嗰個位，大部分成條街都係話去嗰個位，跟住佢仲會有一個最後的瘋狂嘅，最後的瘋狂嗰個時間咧，我哋就要可能離開先啦。咁因為大家老實講，相信大家呢一刻其實都有 profit， 係咪？佢再衝上去。我哋睇下佢去到邊度，再睇下到時個市場氣氛，跟住我哋再做下一個部署，好冇？係啦，咁就 OK。你要再貼少少咧，你就入去我哋嗰個群組。咁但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哋都喺群組入面講過啦。我哋而家主力咧就係搞緊一個跟單系統，其實都搞到8899噶啦。咁如果我哋搞掂咧，咁跟住嗰個跟單系統咧，基本上我哋就會係最主力嘅嘢啦。咁有咩你想知道我哋嘅 update 嘅，麻煩你入咗我哋嘅群組先，好冇？因為後邊會有幾多變數，我未知道。我哋個團隊亦都喺度傾緊，但係而家入咗嚟咧，應該就保證你有着數㗎，好冇？OK，咁今集係咁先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